As a social work discipline, we use music as the idea. We reflect the reality and want to rethink what happened to the disadvantaged group. 佢哋除咗要學習，要揾真實嘅訪問啦，甚至自己要落手作曲啦、設計，即係主視覺即係 key visual 啦，都要去嘗試換位思考啊！大家都可以 express 自己嘅諗法，然後冇分對錯。咁因為我哋呢個係跨學科啊嘛，咁我哋亦都可以接觸到可能 art 嘅同學，咁了解到佢哋大概對於 minority 或者唔同嘅概念或者我哋嘅理念係咪一致，即係可能反而呢一啲我覺得碰撞係令到我覺得係十分之有趣，可以學到好多嘢，都會令到我覺得以後搞活動咧，其實係要 engage 到啲觀眾，跟住令到佢哋對於呢個議題係真係有更加多嘅了解咁樣咯。作為一個 social work，原來我哋都可以透過好多唔同有趣嘅形式去引起大眾嘅對唔同議題嘅關注。希望將唔同嘅經驗同埋體驗俾佢哋有個淺嘗啦。